真係眨下眼就已經4分一世紀。其實就睇翻頭先嗰啲相咧，都好多感觸嘅。咁尤其是喺呢25年裏邊咧，其實真係遇到好多唔同幫過我嘅人、提拔過我嘅人。咁所以其實今日我真係好希望可以借呢個機會咧，可以逐一多謝佢哋。咁首先當然一定係要多謝我哋嘅老闆啦 ，Albert 啦 ，Albert Lam。因為真係其實喺呢4分一世紀唔止啊，其實係由色拿開始計啦，一路同你合作。其實我相信除咗我之外，相信其他同事都會知道覺得都會認同你係一個好有幹勁，經常好正面、好鼓勵、好幫助你下邊每一個同事或者 FC。所以藉住呢個機會，我相信希望大家都可以俾一個好熱烈嘅掌聲，多謝我哋老闆 Albert。咁有佢，亦都幫我哋揾咗好多唔同嘅 partner 翻嚟，可以令到我哋真係事業上邊可以有多元化。咁亦都多謝在座每一位 partner 咧過去嘅幫忙。咁有好嘅老闆，有好嘅 partner，當然亦都有我哋後勤好好嘅同事，因為淨係靠我哋前線嘅同事咧，係冇辦法做晒所有嘢。咁我希望多謝嘅就首先就係logistics嘅同事啦，因為佢哋好多時都要幫我哋去處理好多文件。亦都要多謝 GI 嘅部門啦，因為尤其是我嘅團隊裏邊咧，大部分都係新嘅同事，佢哋好少接觸一啲新嘅GI 嘅產品。好多謝你哋唔怕佢哋煩，問你哋好多唔同嘅嘢，幫佢哋。當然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人，其實應該20年前咁佢係提攜我，教我去點樣去做一個管理，做一個 manager。咁嗰位就係 Dorothy Lam。佢而家退咗休，佢而家喺加拿大過去嘅退休生活，我都好衷心喺呢度，希望佢可以享受佢兒孫樂。咁當然多謝，仲有就係我哋CS 嘅團隊裏邊Fanny 啦、Sherman 啦，佢好多時幫我哋去處理好多後勤嘅事務，多謝晒。咁再要多謝，當然係團隊裏邊每一個人。其實有你哋先有動力去做好我自己嘅工作。尤其是上年咧，就應該話上年嘅今日，其實喺呢個場裏邊咧，都同啲 team member 都講我哋今年咧一定要做好啲，我哋一定要參與呢個慶祝嘅活動。我哋希望最多嘅人可以上呢個台。雖然唔可以突破到我哋以前最好成績，但係都打平手嚇。咁我希望嚟緊嘅時間可以你哋每一位可以揾到你自己嘅優質生活，揾到你自己嘅理想。咁其實要多謝一個人嘅就係我哋有一個同事都好新嘅，咁就我哋成日叫佢做好好嘅咁Sammy， 其實多謝你喺我哋團隊帶嚟我哋好多唔同嘅歡樂，多謝你其實你係唯一一個對我有要求嘅人。係啊，嗱，聽唔聽到啊？就係你呢一樣嘢，我應承咗你咧，就改變咗我嚟緊嘅工作個方向。咁一齊行啦，一齊努力嚇。咁亦都多謝你啊，因為你呢句嘢咧，令到我可以將我一啲好想達成嘅夢想，上年咧都完成咗。多謝你。咁喺呢度咧，我都衷心多謝每一位曾經幫助我嘅客戶啦，或者朋友。最重要就係 Happy Birthday，Elton 25 years。